早晨觀眾，嚟到沖繩嘅第3日，今日天氣好好啊，好適合戶外活動。我哋向住本部的本部元氣村進發。我哋泊好車就行入去本部元氣村。今日我哋係同海豚玩遊戲嘅。宵夜。本部元氣村嘅所有活動呢，必須要網上預約同俾錢嘅，而官方網站嘅預約呢都好簡單，唔使擔心唔識睇日文，因為可以揀英文嘅。我哋今日就參加 Dolphin Encounter， 就係企喺水度同海豚互動嘅。行咗大概5分鐘呢，就會到呢個接待處啦，先排隊報到。好，我哋而家排隊攞。喺接待處報到之後呢，職員就會話俾你聽幾時集合，咁你就可以去更衣室度換衫啦。更衣室裏邊呢有 locker 嘅，然後準時嚟返空地集合就可以啦。我要換鞋啊！因為唔可以着人字拖嘅，要擺低隻鞋啦。因為我着拖鞋，佢話唔俾我着拖鞋，要換涼鞋，所以大家嚟呢都要着涼鞋啦。喺度借咗一對 cos 俾我。我哋上堂啦，聽下叔叔講海豚嘅知識俾你聽，知唔知？不過可能講日文嘅，你盡量聽啦。呢個有海豚公仔嘅，後邊啦，坐跟住媽咪。職員呢主要係講解海豚同埋鯨魚嘅知識啦，先會用日文講解，再用簡單嘅英語翻譯俾我哋聽。因為當日呢只係得我哋一家人，唔係日本人啦，咁所以佢對我哋呢都好照顧噶啦。聽完講解呢，我哋就出發去魚排啦。咁出去魚排嘅範圍呢，就要消毒鞋底同埋雙手嘅。我要排隊嘅。3組。哎呀，去到游啦！我哋參加嘅項目呢叫做 Dolphin Encounter 啦，啲水呢就係去到膝頭哥咁深嘅位置啦，然後同海豚玩嘅一個體驗嚟嘅。職員呢將我哋分成3組啦，就去唔同嘅魚排同唔同嘅海豚接觸同埋玩嘅。而家呢，我哋去到第一個魚排啦，就同第一條海豚玩遊戲啦。而每一個魚排呢，就住咗1至2條海豚嘅。開始之前呢，海豚會做啲跳躍表演俾我哋睇。有魚食啊！聽指示呢，慢慢由兩邊樓梯行落去啦。哥哥話唔可以跳落去㗎。可以摸佢呢度啊！哎呦，邊啊？呢種腍嘅。Together throwing okay. Looking, Mina. Okay, wait. Thrilling catch is after for 哇，好犀利啊！ Okay, come here, go. 哇 Come here, go. 拜 Okay, 你攞啊，係。Okay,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so much. Okay, next is watching this dolphin swim. 哦。Woohoo! じゃあみんな戻ってくるよ。Okay, the dolphins return and wave. 哇！好犀利啊！呢喺度。じゃあ次ここナビレモン触りましょう。Next touch point is clipper. 哎呀，じゃあ4名様からいきましょう。輕輕啊！ 4名様皆さん手伸ばしておいてください。
フリッパーでハイタッチ please. Okay. OK Okay. Just go front. 行前啲。 Are you ready? Okay. OK。Yeah, give me five. Yeah. One more try. One more time，冇你行前少少，琪琪。係啦係啦。 Okay. You this boys one more try. Okay. 冇。 Okay. これは一人ずつやります。This touch is one by try. One by one。 One by one. Okay. Yes, I'm sorry. 你行出啲啊仔唔驚，你 Okay, 拖 Mami. 媽咪先，媽咪先。 One by one. 媽咪先。 You touch and looking for the camera. Smile, please. 嘻嘻嘻，好搞笑啊佢。 Thank you so much. 行前啲，伸直隻手啊！ Okay. 係啦 Oh, good job. Thank you so much. 伸直得啦 Okay, 伸 keep 直得㗎啦 dolphin go moving. You are this dolphin touch, please. Okay. Yeah. Thank you so much. I do next further is this red slide. Are you ready? Okay. Yes. 擺高啲先 Thank you so much. Dolphin go moving. We ready? 你伸直個人咧，哇！はい、大丈夫です。可愛啊！ Thank you so much. 可愛。ありがとう。ありがとう。ありがとジャンプするから最後いいなもう一回ジャンプ見てもらっていいですかう。哎呀，好可愛あ。 Okay, last is one more jumping. One more jumping. OK。じゃあ最後にもう一回飛びますね。いきますよ。3、2、1。テイクオフ。テイクオフ。おはい、ー。見てて。わはい、綺麗に決めてー。おーイエじゃあ皆さん一回台の上上がりましょう。じゃあ階段使ってもらえますか。Okay, one time is go up, please. ー。OK。Go up 啦。皆さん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ありがとう。好得意啊！佢團真係。がこの後ですね、また別のイルカと遊んでもらうので、我想話魚どうしたいと思います。Okay, first Mira is the play time is finished. Next play dolphin room is go move, please come here. はい、じゃ佢走到做咩㗎？第二講呢個係做呢一個運動㗎咋。第二條咧係我見係影相嘅，係啊，咁樣輪流咯。あ皆さん、はい、間違わないようにお願いします。哦，兩條喎，呢度有。タムちゃんと遊ぶときにモノマネ遊びやるんですけども、Let's copy games. Okay, please copy pause. Okay, heads up. Hands up. I say shake hand, shake hand. Hi. And one more. This hand. Next, so small. 3, 2, 1, up. 哦 Okay, ，OK。 good job. Two copy game. Okay. Two copy。And straight, waiting for the chin touch. 哦， One by one. Okay. 摸佢個下巴珠啊擺！個下巴即係咁啦，咁樣佢會擺個下巴珠上你度，好唔好啊？好啊，啱啊，你要做你覺得 Mina 得意啲定依兩個得意啊？Pangu、Pamu、 Palm and Leo. Leo. This is Leo. Boy あの子はレオちゃんガールです。男孩子啊！誒，佢就走上嚟，パムちゃん。やってよろしくね。哇，好肥啊！はい、じゃあ入ってきてください。好，落去啦，我由爸爸落去先啦。你睇手指向下嘅，爸爸。はい、やって。OK。相好真嘅。係啊，我哋邊度啊？魚嚟嘅，係啦，伸直，伸直。出啲，係啦。望望住呢度。好可愛啊！佢呢個笑容，係啊，係笑啊佢。呢個係你嘅長大嘅回憶嚟㗎，知唔知啊？你會唔會記得啊？一定會記得啦。我會認住佢係灰色咯。咦？今日都涼涼地，茄子啊！係啊，好似矮瓜皮喎。Hello，跟唔跟到㗎？咁樣喐嘅。目の前来たら右左とで
せーの、右。佢哋喺度搖。呢個聲音咁得意嘅。佢講嘢啊，係咪啊？啊，好搞笑喎！好搞笑喎！佢講嘢喎。ちゃんが楽しい時がこんな声です。で楽しいと怒るとこない。怒るとこんな声やとかって言うから。海豚音啊呢就係。Mami, ituなんと哇！もう轉啊轉啊轉啊！哇，背泳啊，琪琪，佢背泳啊！啊，好犀利啊，海豚！もう一回背中触っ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よ。はい、でどうぞ。バイバイ。はい、オッケー。嘿嘿，オッケー。上がりましょう。3、2、ごめんね、もう一回いくよ。3、2、1。ジャンプ！ちょっと待ってね。我見唔見？ OK、じゃあ行くぞ。もう一回じゃあ行こ行くよ。みんな行くよ。3、2、1。ジャンプ！ちゃんがちょっと準備できない。好有性格喎。何回フェイントするんだって話だよね。我哋 fail 咗。右側がね、パームちゃん。3、2、1。ジャンプ！出てくださいね。1回目。わ2回目。佢咁樣就。頑張ってくれました。右側がパーム、左側。ー！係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拜拜。はい、じゃあね、終わっていきましょう。係啊，上次石環嗰條太攰啦。係啊，呢度係每一格都有。係咯，咁啊開心啲。佢有啲放假㗎，放假休假呢條。Dolphin 呢隻先嘆啊！呢隻頭先企喺個頭度嘆啊，真係。可能呢度就係落水台啩，呢度係落水台遊啊，應該。Koki 所講嘅就係呢個 Dolphin Encounter S 啦，就可以落海同海豚一齊游水嘅。我而家大個中意海豚。大個中意海豚多啲啊？換好衫之後呢，就可以離開㗎啦。咁更衣室門口嗰度呢，有塊白板嘅，咁就擺晒我哋頭先活動所影嘅所有照片啦。因為寫明呢唔可以影相，咁所以我就冇拍俾大家睇啦。咁揀啱咗相之後呢，就可以去接待處俾錢啦。咁實體相可以攞走，仲有一個條 link 呢，可以下載翻個數碼版本添，將我哋今次旅程嘅回憶呢，好好收藏。本部元氣村裏邊呢，仲有好多其他嘅活動嘅，但係因為我哋呢太攰啦，就冇繼續留低。喺公園散咗一陣步呢，我哋就去食午餐啦。大條魚嘅。有呢個啊！哇，大隻到！係咪想上嚟啊？哇！上嚟啦，咪以為我餵佢食嘢啊！哇！伸個頭出嚟。有條斑喎。哇！好大隻啊！佢可能以為有嘢食。啱冇鯊魚啊！佢夾出嚟啊！以為你餵佢食嘢。鯊魚。
哇嚟晒啊！你睇下，個個嚟揾你啊！你係咪個樣太似隻龜啊？哇！你睇下呢隻勁大隻啊！我擺隻腳喺度，你就知佢隻龜有幾大隻。哇！一家5口。咁大啊5隻啊！你睇下佢。我以為你餵佢。其實海龜個樣都幾似佛地魔喎。佛地魔王。同海豚玩完遊戲之後，我哋去咗附近酒店揾到一間嘢食，應該係食沖繩料理嘅。晏晝咧冇乜人，所以咧大部分都唔使 book 位。日本料理係要坐榻榻米嘅，好得意啊！啱晒你啦，張台咁低，自助點餐。你後邊媽咪。你明明係日式坐法，呢樣坐隻腳位韓式阿豬媽坐法。呢個豆腐我食沖繩豆腐，呢個定呢個咧？佢得日文，不過大部分歐上，所以識睇。你使唔使睇呢個？呢兩個有咩分別啊？我叫做一個沖繩御膳，乜都有，因為我係選擇困難症，所以乜都有得食就好啦。媽媽呢個係特選海鮮丼。咧就變咗咁樣啦。有一隻仔豬，跟住又會變咗咁樣啦。開餐！呢度有間好靚嘅 Starbucks 喎，睇下先。車咧就可以泊喺個門口，有好多食肆呢度。啱啱我哋就喺呢間海邦苑嗰度食完啦。上面咧就係一間酒店嚟嘅。好，即刻去睇下先。呢邊應該就係望向海嘅。升高啲俾大家睇下先。樓點都靚啲。我見到好 full 喎，樓上幾多樓？哦，呢個靚海景喎，一條橋。嗰邊係咪就係個咩古宇利島啊 ？OK， 呢度仲有條橋係通向酒店。去 Starbucks 呢度出翻嚟攞車啦，隔離有間好靚嘅烏超，呢度食完雪糕就係望住個海。哇！呢間海邦苑都仲未排隊排得晒，睇下坐爆晒。其實又唔係真係咁好食。佢係出名嘅。係啊，但係唔太好食。食飽飽之後，我哋就出發去下一個景點——沖繩美麗海水族館。泊好車，我哋就行出嚟啦。咁咧呢個水族館咧，其實佢啊係一個好大嘅公園包住嘅。咁所以咧，除咗入個館要俾錢之外咧，其實出邊呢啲所有遊戲、呢啲繩網啊，都係唔使錢嘅。好，我哋去兜個圈。要回去吃刨冰可能關了哦。你要玩還是要吃刨冰？刨冰。周圍都聽到國語，但係呢啲國語係台灣人嘅，個感覺冇咁。
城網站唔知 Jeremy 玩唔玩到咧？睇下呢隻大冬瓜爬唔爬到先。揾腳行喎，可以揾腳，唔好用膝頭哥，用腳板，係啦，係啦，行上去啊，爬上去。大冬瓜落嚟啦，加油！我飲。呢個冬瓜。佢好驚，喂落嚟啦！我阻住佢睇成語啊！但老師話佢啲大肌肉 OK 嘅。大屎嘅。好啦好啦，我要涼冷氣啦。過咗城網鎮，就沿途行落去城網站喺呢邊玩咗一夜，就行落去沖繩美麗海水族館。係咁譯咯，得唔得？係啊，你唔好撞到人先得㗎。美拉咯。美拉海啊！叫人自由放飛。呢度食咩？唔知，埋去睇下。1000嘅沙冰。冰啊！好，我哋去冷氣嘅地方先，唔好理咁多。唔係啊，玩㗎，捉魚啊，捉嗰啲魚啊，同嗰啲公仔啊。我哋嘅門票咧喺 Klook 上邊買嘅，都係咁上下價錢啦。因為如果喺呢度買都係115蚊大人，咁6歲以上先至要俾錢嘅，咁所以 Jeremy 就唔使錢啦。咁我哋咧兜咗呢個無限排隊城，就入門口，我成頭都係汗啊，好熱啊！好。咁咧，我又準備咗2個 QR code，就係門券嚟嘅。咁我哋入去冷氣啊！好，呢個就係入口啦。係加多。哇！咁我哋就入咗嚟啦。暑假咧，真係好多人，滿滿嘅人流。睇下，去到邊個位都好多人㗎。佢哋只能夠遠遠咁望，因為根本就埋唔到去。你埋唔到去㗎，咁你聽。其實呢一個魚缸咧係有4邊4面都有玻璃可以睇到，但係人就係咁，就會喺最近嗰個停留，而唔繼續向前行。其實呢度都睇到㗎，一模一樣啫嘛，都係嗰個魚缸。呢個就唔同啦，呢個咧係暗啲嘅。哇！呢個咧因為太暗，所以冇乜人望到。呢啲係叫做喺黑暗地方生活嘅魚。佢叫我哋唔使擔心呢條魚，佢唔係死咗，佢係瞓緊覺。我哋冇見到佢瞓緊覺。佢好得意啊，好似隻蝴蝶咁啊！有咩啊？你唔好成日掛住食啦，仔。幾得意？好喎！係啊，佢哋好得意啊！咁細嘅呢個。呢條幾細條？係啊 ，BB 啊，係啊。揸過嚟先。呢個就係
美麗水族館嘅黃牌超級無敵大魚缸，裏邊咧有好多魔鬼魚啦，同埋最大嗰條鯨鯊啊！嚟啦！其實魔鬼魚都好大條。帶個海豚，帶個 Lina 嚟啦！海豚咪叫 Lina 咯。真係好大條。喂，貼俾佢食。我喂貼俾佢食，其實下邊好多位。你生得咁矮，睇到嘅視覺係咩？你擰過嚟睇下，你嘅視覺乜都睇唔到嘅。我哋喺呢個鯊魚博士屋出嚟咧，突然間揾到一個喺角落頭嘅秘境啦。呢一個位咧係唔知點解冇人落嚟嘅喎，得我哋一家人啦。但係咧佢係超級近呢個館，超級近呢個魚缸㗎。你睇下下面，如果我落咗去，我根本冇可能睇到。但係我呢度雖然係大斜角，但我係最近個魚缸㗎。好壯觀啊！啱啱好16:9，霸晒個 mon 啊佢。人啊，係人啊，係人啊，人啊，好多人。係嘅，中間睇係靚啲嘅，即係一個65寸嘅大電視，你冇理由喺側邊睇㗎嘛，係咪？雖然喺樓下嗰個秘境嗰度睇咧係非常之舒適，因為冇人，但係你落到嚟先至會感受到佢呢一個嘅宏偉嘅。有條魚跟住佢。落到嚟睇真係好大條，都係16:9個 mon 俾佢霸晒。巨型烏賊究竟有幾大？3個老公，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你喺度做咩？我已經度咗啦，大概呢一條烏賊咧係去到6米嘅。好長啊！因為我哋趕住去睇海豚，所以咧沿途嘅東西咧冇望過咁多啦。呢間係 Souvenir Shop， 出到嚟咧就有一堆食嘢嘅 counter 啦，跟住咧我哋而家行去睇海豚先。行咗一陣就嚟到呢度等海豚 show。3點鐘海豚 show， 喺個草地度坐低咗，我哋就準備睇海豚，霸咗個靚位。原先我哋係唔知嗰個位係濕身區嚟嘅，以為咧小朋友去到嗰度有得餵海豚啊，可以有互動啦。點知第一條海豚飛上嚟嘅時候，我哋就已經濕晒啦。你聽下 Uncle Key 仲喺度恥笑我哋，我就立刻抱走 Jeremy， 因為佢係好怕啲水淋唔到佢隻眼嘅。龜場啊！呢個水族館咧整咗一個池啦，跟住再幫佢哋安排咗一個產卵嘅場地，
所以佢哋啲蛋蛋嘅龜龜就可以全部都孵到出嚟啦。呢邊又有係咪？我呢隻好大隻。喎，喺下面。我抽咗嘢先，抽晒佢。One only 你話你好叻嘅，好去嗰度開，我哋就知道爸爸會得到咩等獎啦。去俾哥哥，俾哥哥咁多寶。哎，四等。哇！你要咩色啊？淺藍咯，淺藍係咪得意啲啊？耶！嚟日本點可以唔去西松屋啊？佢兩仔爺喺車度等我，等我入去搏殺先。我嚟啦 ，shopping。1 hour later。嚟咗沖繩幾日呢？今日我哋晚餐終於都 book 到一間餐廳，係食亞古豬嘅。咁佢就有 shabu shabu 同埋蒸籠亞古豬兩個菜式啦。咁和牛都有嘅。咁但係我哋呢就覺得 shabu shabu 香港都食到啦，咁所以我哋就叫咗一個蒸籠嘅亞古豬餐啦。咁呢，佢就擺咗一盆水喺度一段時間。就喺度煲水，咁就攞咗兩個沖繩係冚飯定係炊飯？沖繩嘅火字做個芡嗰個啦，嗰個飯同埋兩個豆腐俾我哋先，跟住呢應該去準備緊嗰個蒸籠，一陣我哋就有亞古豬蒸籠嘅亞古豬食啦。職員擺低咗之後，叫我哋10分鐘就可以食得，所以我哋而家開啦 ，1 2 3，哇！成座山咁啊！哇，好薄喎！我又試一塊先。哦，呢個就係大名鼎鼎嘅亞古豬啦！噔噔噔噔。哇！哇！成口都係油啊！個豬味係好濃郁嘅。哇！好薄㗎，每一塊都晶瑩剔透㗎，滴緊油啊！配埋佢呢個有菇菇味嘅飯，好好食㗎。哇！佢個底仲有芽菜啊！揭開佢先，有菇啦、芽菜啦、蘿蔔啦，係咪咁好咁樣？咁樣撩過晒，正！呢個係健康之選喎，蒸係冇霎咁頹廢喎，我覺得。